各位粉絲，今日我就同你講下，有好多港澳粉絲喺大陸置業已經俾人哋水咗啦。今日新聞咧就詳細啲同你講下究竟咩回事。咁我相信而家各位粉絲喺 YouTube 上都會睇到好多個 YouTube 博主都會喺佢頻道嗰度打字，揾我買樓，我反佣3萬俾你，反佣5萬俾你，反佣8萬俾你。咁各位粉絲，你就要喺度諗啦，哇喺大陸買一層樓，仲有現金送，仲有佣金返，咁着數係咪真㗎？嗱，呢個呢就係一個套路嚟嘅，而且仲係好多人中咗伏啊！好似你啱先話齋咯，應承咗你話返3萬俾你，但係而家佢話返幾多啊？佢有1萬蚊，我冇出聲，我而家冇出聲啦。即係1萬蚊而家走咗邊，我都唔知嘅。咁有得睇，我而家冇出聲，睇佢擺喺邊度咯。我會問佢噶啦。我哋公司有3萬蚊回贈嘅，係咪真係俾100蚊？我1萬蚊算啦咁樣。我會問下佢而家將來。即係我費事搞咁多嘢，咪整呢樣整嗰樣，我又驚。我等佢交到貨先，咁我先問佢哋。3萬蚊咧，雖然唔係咩錢，但係咧都係一種係承認嘅嘢嚟㗎，咪先啦。我現在自己也很無助，中介就說你去買這一套房子。我是對這個中介非常的信任，然後我們確實也非常需要這筆錢。他在抖音上偽裝自己是一個非常有誠信的人，然後跟我們說會給我們3%的。尤其係嗰啲偏僻地方嘅樓盤，即係嗰啲新卡拉樓盤係最多人去嘅，已經有一班業主中伏咗啦，已經喺度嗌救命。點解呢？因為困鳩佢哋去買嘅呢個 agent 呢，而家都唔騷佢啦，可能微信啊、WhatsApp 啊全部刪晒啦。嗰班業主揾個 agent 買完樓之後，可能都揾唔到人啊，人哋根本都唔會娶佢啊。點解呢？因為可能就係一個口頭嘅承諾，或者攞張白紙簽一下按個手指模。但係呢樣嘢喺國內係無效嘅，法律上係唔承認嘅，亦係唔合法嘅。呢個係你個人嘅行為，明唔明白？即使你哋打官司都好，喺法律上都冇任何嘅勝算，法律都唔會承認係有效嘅。但係反佣呢件事呢，係真係存在嘅，喺香港係合法嘅。我相信各位粉絲喺香港買嗰啲千尺豪宅過千萬、幾千萬有好多業主可能真係要個 agent 反佣，因為金額大啊嘛，可能佣金3個點，如果3000萬嘅話，可能都差唔多90萬個佣金啦。咁我客戶問 agent 攞佣金有咁多佣金，我相信呢個你哋香港應該係有咁嘅操作嘅。但係你記住喎，你香港個樓價3000萬，有90萬個佣金，你係可以同佢講反佣啫。但係大陸呢，大陸嘅佣金係幾多啊？你睇下，得2個點，2.5有啲呢就3個點即係佢個佣金呢係根據每個月嘅銷量嚟調整嘅。例如話下個月嘅銷量唔好，咁佢就調3個點佣金，或者調到3.5個佣金。咁你試諗下，大陸個樓價得幾多啊？平嘅幾十萬一套樓，貴啲嘅100萬一套樓，最貴啲嘅150萬一層樓。你計下3個點嘅佣金，100萬先得3萬。咁呢個 agent 佢返咗3萬俾你，佢食咩啊？唔通佢食西北風？佢真係食西北風大㗎佢做雷鋒揸車唔使油費食飯唔使錢乜都唔使錢咁好死俾你各位粉絲你記住啦。但係呢個反佣嘅過程中，你哋有冇認真去思考過？有冇諗過佢係以咩模式俾到你嘅？如果佢係話喺房價嗰度幫你少3萬、少5萬、少8萬呢？呢種 agent 100%係困鳩你嘅。唔單止困鳩你買咗呢層樓，而且佢仲係帶你去買嗰啲新卡拉地方嘅樓盤，即係嗰啲垃圾樓盤。因為點解呢？嗰啲垃圾樓盤嘅佣金係俾得特別高嘅。佢因為佢做一次生意啊嘛，困鳩你之後就刪微信㗎啦，你都揾唔到佢，話知你死係咪？你買層樓啫嘛，又唔係佢買，但係佢個佣金就可以攞得到，係咪？但係你
開始係衝住個佣金去嘅，唔單止佣金攞唔到，而且仲買咗嘢，買咗一個自己可能根本都用唔上嘅樓盤，我相信各位粉絲已經有好多個經歷喺度噶啦，歷歷在目因為而家喺 YouTube 上我睇到有啲評論話有幾個嗰啲YouTube 博主呢，以前就係用呢種套路呃過好多業主，話應承返佣，但係最嬲尾都冇返生鳩咗人哋。但係呢而家呢佢又復活咗喎，而家又光明正大又出嚟行騙咯喎而且喺大陸呢邊即係港澳人買樓賴咗嘢之後呢，佢都唔敢出聲因為自己賴咗嘢啊嘛，已經好鬼冇面啦，哇仲講埋出嚟，更加俾人哋笑啦，係咪？咁而家尤其係有一班即係港澳業主呢，係好 like 嗰啲話揾我買樓我返3萬俾你呢個噱頭呢，尤其衝完呢個去嘅話，就已經中伏好多人啦。咁你就要喺度諗，我如果揾佢買樓，佢返3萬係以咩模式返俾我？我同你講，如果佢真係返3萬佣俾你呢，你就咁同佢傾 ，OK。如果呢套樓嘅總價係100萬，你就叫佢當日攞3萬現金出嚟，你自己又貼多2萬，俾5萬定金俾開發商，咁樣嘅話就可以證明佢係有誠意返3萬佣金俾你嘅。如果佢得把口喺總價上話少3萬俾你呢度呢100%係困鳩你嘅，因為個底價就係100萬，佢只不過係利用話返佣呢個噱頭你哋，點你哋過嚟買呢層樓啫。記住我講嘅呢句話，喺大陸任何一層樓都會喺房管局備案嘅。例如話我呢個小區，我呢一棟個價錢我要定喺單價2萬1平方，我就會提前喺房管局呢邊備案備好咗然之後就開售。我係會根據每一個月個銷量嚟調整嘅，一個月調整一次，最多係可以調到800折嘅因為呢個軟件嘅話，即係房管局查呢個備案價嘅話，我哋係有呢個賬戶嘅，有呢個軟件，我哋係可以睇得到每個樓盤每一套樓嘅價錢嘅一清二楚。如果你哋唔明白，驚俾人哋點呢？你哋喺買樓之前，你都可以打電話或者 WhatsApp 阿 Simon，我即刻幫你查呢套樓嘅底價。咁樣呢，你就可以避免俾呢班反佣黨忽悠咗，即係呃鳩咗，明唔明白？我相信而家有好多人係俾人哋點咗帶去買咗樓之後又攞唔到錢，係咪？然之後最嬲尾可能同其他 agent傾嘅時候呢，個 agent 就講埋出嚟，你買嗰層樓其實個底價就係得100萬，你俾人哋點咗啦，係咪？人哋話返3萬俾你，喺總價呢度減，係咪？就係呃鳩你過嚟買嘅所以呢，佢只能夠忍咗呢啖氣落去又唔敢出聲。但係有一啲粉絲呢，可能真係忍唔到呢啖氣呢，佢就會同我講甚至乎喺比較偏僻啲個業主呢，就想利用我即係喺媒體上嘅力量將呢個問題講出嚟讓更多港澳粉絲避免中伏或者你哋買嘅時候呢，即係打起12分精神醒神啲提防啲，就直接啲同佢講，你係咪返佣？返佣嘅話即刻攞現金，我就同你買。如果唔係嘅話，你蘇都唔蘇佢，因為都係嗰句話，得3個點嘅佣金，佢點返俾你返3萬，都係嗰句話，佢食西北風明唔明白？如果唔明白嘅話，你哋可以喺後台詳細啲同我講。好啦，咁今期嘅話，我就係想同你講成個房地產呢，經濟唔好呢，就證明咩最多呢？騙子最多，係咪？即係呢班人呢係會諗盡辦法嚟呃錢嘅，尤其係呃邊啲人呢？貪小便宜嘅
個個都會喺度諗啦。我買層樓喎，有3萬現金返翻嚟，有5萬現金返翻嚟，有8萬現金返翻嚟，哇！咁着數，嗱嗱聲去啦，揾佢啦，佢咁好人，咁好服務，係咪？我同你講啦，凡係有咁嘅思想嘅人，可以喺呢度講100%已經賴嘢㗎啦。啊，點解嗰啲中產有啲錢嘅人唔相信呢啲嘢呢？因為人哋可以揾到錢，就證明人哋嘅思維係高㗎啦，睇得清呢啲事嘛，擺明就係一個套路嚟嘅，明唔明白？唔明白嘅話，做多啲個功課自己喺網上搜索下個備案價幾多先啦，冇傻更更咁同人哋去買啦，俾人哋困咗，又唔好意思喺網上鬧，你話幾委屈呢？係咪？咁多錢使咗出去，本身係諗住黑食黑嘅，貪啲小便宜嘅，而家俾人哋反翻嚟中一關，你話幾慘？唉，好啦，咁新聞就分享到呢度，有咩唔明白嘅就可以喺後面直接WhatsApp我啦，係咁先啦，拜拜。